或者唔係房改房嗰啲咧，就有呢種比較舊都係，但係咧落成年代1993年叫做深華大廈，即係有電梯嗰啲屋咯。5萬蚊一平方米，86000蚊一平方米。08年落成，我哋就睇下佢過嚟呢度睇下樓價啦。佢係用手寫嘅。五羊絲洞，咁我梗係唔知喺邊啦。呢啲應該就係我先頭講嗰啲比較舊㗎啦。199萬，但係只有34平方米嘅。又或者五羊 K 洞，呢個係62平方米，要360萬。好似呢啲咁啊，租間房、租張床嘅民宿。咁如果係後生仔過到嚟旅遊，一條馬仔其實冇乜所謂啊嘛，係咪？唔係喎，我啲筷子工好到咁凄涼啦，哇！先勉強唔爆啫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啊！咁而家係朝頭早嘅9點2個字，咁我所在位置嘅就係五羊村。咁今日咧我就會過嚟呢度拍攝一集影片俾大家睇嘅。話我都有差唔多成年冇過到嚟呢邊啦，坐地鐵經過嗰種唔算啦嚇。個變化都好大喎，譬如話前邊呢度咁啊，村咧位於廣州咧係比較特別嘅。咁啊以前咧呢度屬於東山區㗎。咁而家就變咗越秀區啦。咁佢咧係由私人發展商開始嚟興建嘅。咁然之後80年代開始落成啦。咁啊時至今日咧都話40年啦，40幾年啦嚇。咁當時係覺得比較新潮，因為好多屋咧嘅設計咧同以往係好唔同嘅。咁後來因為佢呢度整地鐵啊各種咧，所以就會比較交通比較擁擠啦。咁啊到而家就好翻好多。話說當時仲有好多屋咧，都仲係9層樓高冇電梯，但係從五羊村開始咧，就已經開始出現有電梯嘅屋啦，又或者私人發展商嘅屋啦嚇。咁咧係比較新潮嘅。咁佢呢度咧大概方位一路往南行就會去到珠江新城啦。咁所以咧有好多人喺度住啊，都係珠江新城嗰啲打工仔啦嚇。如果佢想住得近啲嘅話，咁另外咧呢度又好新潮喎，又有好多老傳統嘅餐廳啦。咁如果再往西行咧，就可以去得到楊記嘅。如果各位觀眾想翻到嚟珠江新城遊玩珠江新城住好厲害啊嘛，佢價錢咁其實可以選擇過嚟呢邊住嘅，一個地鐵站咁大把，甚至乎如果你識路有啲區域咧行過嚟都唔會好遠咯。同埋今日呢集影片咧都會同大家睇下附近嘅樓價嘅，譬如前邊咧樓盤又係新起好嘅喎。我上一次嚟嘅時候咧，佢都仲未入住啊。咁當然啦，因為我好耐冇嚟過幾靚嘅噃。嗱就係呢度啦，咁我估㗎咋嚇，好似先頭我哋見到嗰啲咧，起碼座底要10萬蚊一平方。咁如果舊啲嘅咧，呢度都唔平嘅。你話同西關嗰啲比咧，即係我諗我估3到4萬都應該要㗎啦。先，好似冇附近喎，東興南小區係叫做近近地嘅啦，都要300萬，47000蚊。呢啲就係大概係好似以前啲房改房咁樣啦。又或者呢個海運小區，都係喺五羊新城呢邊㗎啦嚇。咁299萬，48000蚊一平方米。呢啲就係相對比較舊少少樓齡嘅屋啦。咁但係佢都係有電梯嘅，或者唔係房改房嗰啲咧，就有呢種比較舊都係，但係咧落成年代1993年叫做深華大廈，即係有電梯嗰啲屋咯。5萬蚊一平方米，咁當然有電梯啦，兩梯8戶，93年落成咯。咁再嚟咧，我哋睇下啲貴啲嘅啦嚇。東海家園喺邊度？唔係好清楚嚇。但係27層樓，咁16年落成嘅，咁都算比較新啦，5年樓齡。有呢個金亞花園13萬一平方米喎，真係犀利啊！喺二沙島嘅，咁好正常啊！呢個價錢好受惠啊！如果喺二沙島，我呢個就平少少啦嚇，相對。86000蚊一平方米，
08年落成，我哋就去睇下佢勁啲嘅。係啦，大家睇唔睇到9050係萬啦？係啊，咁啊28萬蚊一平方米，係應該嚟講係可以算係廣州最好咁滯嘅，即係除咗二沙島同埋華僑新村嗰啲就有價冇市嘅，呢啲就有錢就買得到嘅嚇。16年落成，匯悅台，差唔多1億，啲平啲㗎嚇。明月2路咁都喺呢度附近㗎啦。43000啦，平啲啦。89年落成嘅，1989年仲舊過我而家住緊嗰度啊！咁我仲有上邊呢個自由南路，咁直頭都冇寫落成年代啦嚇，應該係好舊嗰啲屋嚟㗎啦。48000蚊一平方米，咁呢棟樓咧就應該未有咁快有二手嘅嚇，一手咧就大多數唔會寫喺呢啲地方咯。咁方便啦，近珠江新城啦，非常之好啦。咁至於我先頭講話嗰啲唔係房改房咧，有少少似後邊呢一種啦，呢一種咧就係嗰啲冇房改房，唔係房改房嘅屋，佢係唔係9層嘅？肯定係有電梯嘅，咁高冇電梯唔得噶嘛。咁房改房嗰啲屋咧，大多數唔好講大多數啦，係有部分啦，都係冇電梯嘅，即使有都係後期加裝嘅。咁喺呢度咧住得嘅老廣州咧，其實就並不多。譬如先頭我坐電梯喺地鐵站係有電梯嘅，坐電梯上嚟嘅時候咧，好多人至少起碼有一半啦係講普通話，但係佢又唔係遊客，係喺呢度附近住嘅，睇得出係靠近東山口。咩龜崗嗰邊咧就越嚟越多講普通話，因為咧佢哋係唔會住去西關嗰邊噶嘛。西關對於佢哋嚟講咧冇乜情懷嘅。咁今日咧係一個節假日嚟嘅，其實今日咧仲係新年期間今日係正月初6。咁我會喺附近行下，行完之後咧，我有一個人拍攝嘅，未食早餐。咁我知道附近咧都係有一啲早餐檔係幾好嘅，做咗好多年嘅，我唔知有冇開工啊。不過咧，我睇見好多餐廳咧，佢哋貼出嚟，除非有啲好勁嘅，佢係做寫字樓翻工打工仔生意嘅咧，如果唔係其實都會開工噶啦。而且咧，今次放假調休到8日，其實按道理今日應該係屬於星期日嘅一個日子嚟嘅。頭轉過嚟呢邊就睇下啦，呢啲咧就係我先頭講嗰啲80年代尾啊、90年代初落成啊嗰啲屋咯，即係所謂嘅叫做仲舊過我而家住緊嗰度嗰啲啦，黐黐地呢棟啊。因為佢咧當時嘅發展商咧係揾咗好多香港嘅設計師過嚟設計屋苑，所以係有少少似香港嘅屋苑㗎。咁佢咧係有要上一層有平台咁嘅咯。喺廣州嚟講咧，一個呢度啦，一個就係東湖嗰邊係比較多嘅。至於再往後咧，就唔會有好多好似面前呢一種咧有平台，然之後再上樓嘅屋嘅，好少嘅。今日就比較大霧，大家可能都未必睇得清楚。喺呢度咧係可以好近望到IFC 嘅，即係應該係國金吧嚇。即係上次8月15同老婆去飲茶食飯嗰度咧，咁好近啊！之前去宏城廣場咧、天環廣場嘅時候咧，我哋咪睇見中信，另外一邊就係珠江新城嘅咧，咪就係望到呢棟樓咯。不過咧天河城就喺另外一邊嘅，呢棟樓嘅另外一邊嘅。咁我哋周圍行下先，呢度都多餐廳嘅，不過話佢哋唔係食早餐㗎。幾靚喎，呢度餐廳幾舒服啊，啲環境。又過嚟呢度睇下樓價啦，佢係用手寫嘅。五羊絲洞，咁我梗係唔知喺邊啦。呢啲應該就係我先頭講嗰啲比較舊㗎啦，199萬，但係只有34平方米啊。又或者五羊 K 洞，呢個係62平方米，要360萬啊。咁啊，深華大廈先頭都睇過啦嚇，呢度手寫嘅。
78平方米390萬，仲有5洋 H 棟40平方米，一房一廳就係248萬。晚呢度都旺過喎，應該我真係好耐未入過嚟啦。咁啊嗱，呢度又有個餐廳噶噃嚇，都幾好。幾安靜，大家睇下係咪？同埋呢度咧真係多地產鋪啊！前邊又有一間，咁啊都簡單望望啦，就係睇下有冇啲貴啲嘅，即係買就真係不可能啦。同大家睇下都好。同埋呢度停車，大家睇下都幾方便嘅，因為佢唔同話西關嗰啲，大佬係清朝啊、民國嗰陣落成㗎嘛，梗係冇規劃得咁好㗎啦。咁啊呢度咧80年代開始規劃嘅，咁啊梗係會比較好嘅。呢度仲有一個立體停車場添。好，睇下個大啲嘅發展商，唔係發展商嘅地產中介啦。嗱，又係呢個五羊 K 區282萬，咁啊佢又冇寫單價嘅，62平方米，即是4萬蚊啊都要。E 區咧44平方米都係4萬幾啊嚇，附近樓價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佢有個好處就係安靜咯，同埋近珠江新城咯。然之後呢度附近都係會有市場嘅，咁我會慢慢行翻去市場嗰邊先食早餐。我係好想食一個咩咧？就係佢呢度嘅餃子啊，係有一檔餃子叫咩名我唔記得咗，係好好食好多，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咁啊，如果可以嘅話，我都會買啲翻屋企擺咗屋企，到時慢慢食啊嘛。咁點解餃子咁出名？你諗都諗得到啦。因為即係正如好似啱先我所講咁咧，係好多外地人、外省人喺度住，咁佢哋中意食餃子㗎嘛，咁啊有市場咯，係咪？譬如好似前面咁啦，又見到水餃兩個字啦。通常咧，有少少似咩咧？嗱，我舉個例子咧，譬如好似香港嘅北角咁，佢可能會好多福建人喎，咁啊可能好多福建美食咯，係咪先？咁喺呢度好多外地人、外省人，咁佢哋中意食水餃㗎嘛，咪多水餃食咯。又或者去到譬如話燕塘嗰邊啊，粵肯路嗰邊好多潮汕人喎，廣州食砂鍋粥啊，去粵肯路嗰邊，咁大概就係咁嘅意思。比較特色咧，呢度仲有呢啲走廊啊、梯啦、人行天橋啊，咁啊可以過到每個屋苑之間㗎啦。咁喺廣州咧，好似咁樣嘅屋苑咧，真係不多見㗎，就真係近近地嘅去到海印先至有，海印啊、大沙頭嗰邊咯，但係都冇呢度咁多。呢度咧係好多嘅，咁但係咧一樣都會好似面前呢啲咁樣咧，睇上去好似係90年代落成、80年代落成咁嘅屋嘅，有啲大多數都係5層樓高，咁有防盜網各種啦嚇，因為而家新起嗰啲屋咧。近市場嗰邊㗎啦，嗰邊咧就近一個出口，一去咧就可以去翻去楊箕嗰邊嘅。咁我會慢慢往嗰個方向行過去咯。咁呢度咧大體上已經睇過，因為咧剩低要可以睇得到嘅嘢咧，其實都大同小異嘅。咁仲有呢個郵局啊，好多年㗎啦。可以講係一個地標。以前因為工作嘅原因咧，我應該係去前邊嗰度。我哋公司係有間鋪頭喺嗰度，我要過嚟點下倉庫啊，數下庫存啊，數下錢咁嘅。咁當時咧，因為嚟到呢度咧，
喺嗰度啊，喺嗰邊嚇，而家仲有嘅，係啊，唔好影啦。咁咧我唔識路喎，咁全部都差唔多嘅啫嘛，所以咧我哋就會話你去到郵局嗰度就得㗎啦。咁我哋認住郵局喺水果鋪隔離咧，我哋間鋪仲喺嗰度，仲有嘅，係嘅。咁前邊咧，我哋就見到開始有嘢食啦，有啲叔叔阿姨坐喺路邊。咁始終都係有啲比較有歷史嘅社區啦嚇，所以咧都係會有呢啲坐喺路邊食嘅餐廳嘅。咁但係我未必會喺呢檔咯嗬，或者行下先咧。咁再嚟睇下農曆新年期間咧就勁啦，咁咧啲水果鋪生意又好啊，所以咧我哋會見到有好多鋪頭呢個未開好正常㗎，有好多鋪頭咧佢唔開門都好咧，水果鋪係一定會開門嘅。呢個我記得啦，有觀眾介紹過嘅，呢度食腸粉嘅，咁但係由於太多人啦咁同埋腸粉唔使嚟到5人新城食嘅。我知道呢個春林苑係好出名嘅。又有煲仔飯，又有炒牛河咁嘅，幾熱鬧噶噃。隔離呢度咧就食潮汕綠粉啦，都多人嘅。如果我冇記錯，繼續往前行應該就係市場啦。而且咧，我見到有啲靚女啊、姨姨咧，佢係拎住啲菜啊咁樣行出嚟咯。咁應該差唔多到㗎啦。我記得前邊好似仲有一檔食麵都係好出名嘅，好耐歷史嘅，但係唔知人哋仲有冇做啊嚇！我哋過去睇下，睇完之後就過去養基嗰邊嚇，嗰個麵鋪就係呢間啦。咁冇做，冇開門。所以咧，農曆新年期間咧，翻到廣州就咁。其實我諗好多地方都係咁，包括我哋試過有一次去到應該係檳城啊嚇，都係農曆新年咧，係除咗少量嘅餐廳之外咧，大多數都唔開門咧。呢個直接係唔寫佢會幾時開門添。好多年啦，做咗。話少講，應該喺呢度往左轉過去咧，就係市場嗰個方向嘅，因為咧已經見到有東村飯局啦。咁賣斬料㗎啦，今日咁早梗係冇人嚟買住㗎啦，都好正常嘅。如果喺呢個方向過去，我記得好似過到去東湖，我唔記得，可能會記錯㗎嚇。係啊，呢邊就係叫明月農貿市場。咦，我記得好似唔係呢間市場㗎喎，行下再講啦嚇。似確見過啦，睇個地圖啦，我要去嘅市場唔係呢個，因為我要食嘅地方喺市場旁邊嘅，應該係反方向先啱，行翻過嚟呢邊。喺呢個方向一直過去嘅，咁如果喺呢度左邊一路去咧，我先頭冇講錯啦，就確實係可以去得到二沙島嘅嚇，二沙島個方向啦。咁當然啦，要行好遠嘅，應該仲會經過東湖公園嘅。我講後邊啊嚇，喂，都係睇地圖嘅，全部都唔係好認得。你話翻到去北京路，我認得啫。好啦，廢話少講，我哋過到去嗰邊市場，再慢慢同大家講。呢度嗰啲地產中介咧真多，呢度又有一間，咁我唔再同大家慢慢講啦嚇，都唔平啦，對面又有一家，咁但係大家睇下呢度咧，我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啦嚇，通常點樣判別嗰個社區咧係夠有歷史啊、夠古舊咧，就睇佢啲樹木啊，呢度啲樹木咧真多嘅，佢雖然唔係嗰啲什麼百年古樹啊嗰啲就算好似面前呢啲咁咧，都起碼20年起碼有啦，係嘛？咁我要去食嘢嘅地方應該喺前邊嘅，因為佢係好近外邊嗰條大路嘅，但係好似呢度封住咗，整路整到亂七八糟啊！我記得以前呢度係有個
巴士站嘅，咁或者我喺呢度睇下有冇地方往左轉翻過去，因為其實外邊咧就已經係地鐵站同埋嗰度應該叫自由新馬路吧嚇，嗰個方向咯，喺呢度往左轉。呢度仲有銀行噶噃，冇錯啦，我都記得你以前個巴士站就喺呢度嘅，而家咧就往前邊遷咗啲啦，咁多啦。呢度仲有快餐店啦，斜對面好似以前仲有麥當勞㗎，大概就係咁樣樣咯，嗬。同埋呢度附近咧有間比較出名嘅中學咧，就係面前呢度行過五羊中學。嗱好啦，我哋就出翻嚟大路呢度啦，咁啊呢度就多嘢食啦。譬如對面我哋見到有呢個飲茶嘅地方啦，同埋又一間茶點軒啦。咁鏡頭轉過嚟呢邊咧就係先頭我哋影片啱啱開始嘅時候咧，上邊原來仲有嗰個叫做東湖酒樓㗎，甚至乎對面仲有銀記腸粉啦、螺絲粉都有喎。我記得之前曾經喺度食過一次雲吞麵，有一間都唔錯嘅，唔係話好平嗰種啊，但係出品可以啦。但係喺邊個位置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少少呢個位置，因為我記得啦，我話要去嗰個食餃子嘅鋪頭咧，就喺前邊。五羊中學隔離嘅，咁如果喺正前方呢個鏡頭正前方一路去咧，仲可以去到東山口龜崗嗰個方向咯。我當然啦，要行好耐嘅嚇。好勁喎！五羊中學竟然變咗呢個叫廣州市第7中學東山學校，咁即係又俾人合併咗啦。呢度哇，銀記腸粉都多人嘅喎，同埋咧順便睇下又一間茶點面，睇見都係好多人嘅喎。咁啊，先頭裏邊就好安靜啦嚇，出翻到嚟呢度咧就熱鬧啦嚇，又有順德菜啦，前邊有湖南菜啦，我要去嘅市場呢度入去嘅，我記得係啦，冇錯啦，呢個叫自幼肉菜市場。咁啊，面前呢度咧就係自幼2馬路啦，行翻入去咧就係明月路。我揾下我想去食餃子嗰間鋪頭喺咪度，就喺前邊嘅啫嚇。咁佢有嗰種現場煮好嘅啦，亦都會有打包帶走嘅啦。咁佢唔係佢啲市場咧，真係唔係好大嘅，好似面前呢度咁啊，又係啲屋苑啲居民樓下邊咯。好啦，就喺呢度啦，唔知仲喺咪度嘅一間鋪頭。咁如果唔喺度，我哋過對面飲茶咯。睇下先，佢就收埋喺呢個位置嘅。我記得啦，佢叫聚榮嗱，就係面前呢度啦。咁係冇開門嘅嚇。過年都係咁噶啦。咁佢對面仲有一間分店嘅，唔知有冇開門咧？都係冇開門嘅，好嘢。就係咁啦。咁下次再食啦。聚榮好出名嘅嚇，即係做生意做到咧要租2個鋪位，呢度一間，呢度有一間。等我哋埋去睇下佢幾時開業啊？開門迎客啦，唔係可以年初8先開工啊！冇計了。哇！真係諗唔到咁多人啊！咁我上嚟攞到位啦，都有位都好嘅。咁佢哋呢度咧叫幸福銘典茶樓，全天茶市嘅。然之後卡座就8蚊一位。我而家坐緊呢個係卡座，睇下有咩食啦。邊咧就係點心嘅價錢，得最平嘅竟然係大點7蚊，一路上2點就32蚊。咁我已經叫咗嘢食嘅，其實我叫咗個蝦餃王啦、糯米雞啦，同埋仲有個雜糧糕嘅。咁然之後咧，睇下價錢啊，金錢島35，豬肉丸又有，蒸飯也有。咁佢唔係全部都將嗰個價錢寫晒上去嘅，而係用翻呢啲嘅優點美點咁樣嚟。分辨價錢咯，咁要慢慢睇咯。同埋仲有白粥呢個要7蚊嚇。咁由於今日係節假日，肯定係唔會有打折㗎啦。我咧就已經落好單，都幾快嘅。咁我係用手提電話喺台面掃碼落單嘅，都幾方便嘅。可能我估㗎咋，可能喺呢度咧，始終都係
幾個大型嘅遊客區中間啊，我哋見到咧，除咗本地街坊以外咧，有好多咧睇上去都似係遊客嘅。因為喺呢度，如果去東山口遊玩嘅話咧，就真係行過去就已經得㗎啦。咁如果要去珠江新城嘅咧，就坐翻一個地鐵站就好啲。喺呢度行去，譬如話龜崗咁先算啦。以呢個最遠嘅龜崗作為一個例子啊，步行24分鐘。咁講清楚，龜崗其實係離呢度幾遠㗎。如果你再行前少少咧，已經係寶安前街，大概15-16分鐘咁啊到得到，而且條路咧都幾好行。譬如話啦，培正中學咁行過去咧，20分鐘左右就到㗎啦。咁至於酒店咧，呢邊都好多㗎喎，同埋價錢咧幾合理喎，大家睇下。好似呢個咁啦，全季酒店公寓，話就話珠江新城店其實就喺呢度附近咧，因為只要750米就到㗎啦啊！第一個，第二亞朵柏林國際公寓，亞朵呢個牌子佢哋嘅酒店都係做得幾好啊！450蚊，咁啊步行啊600米，講清楚而家仲係假期嚟啊！咁啊再嚟咧呢個民宿嚟嘅，呢個民宿嚟嘅。酒店公寓民宿嚟，364蚊啫喎，咁啊都係700米，佢係近楊基地鐵站嘅，甚至乎呢個太遠啦嚇，乎咧好似呢啲咁啊租間房、租張床嘅民宿，咁如果係後生仔過到嚟旅遊一條馬仔，其實冇乜所謂啊嘛，係咪先？32蚊啫，幾誇張嚇！一人一床一位，男生歡樂床位房，就算係親子房咧，都係127蚊。當然啦，呢啲住嘅環境你同酒店當然係冇辦法比嘅嚇。或者呢一個咁樣就係我先頭所講嘅亞朵公寓啊，佢係公寓嚟嘅，咁啊咁樣樣嘅噃嚇。同埋佢呢度寫住啊，晚上可步行到珠江新城睇夜景啊！呢度幾好。咁嗱，就算係大陽台都係451蚊，近美國領事館嚇。我諗大家應該大概知道邊度吧？講緊珠江新城嗰個美國領事館啊嚇。少講啦，我等嘢食啦。咁食唔晒可以打包嘅，有年糕、蝦餃同埋糯米雞咁樣。咁啊，今日飲茶大概係80蚊落樓啦。咁如果平時有特價嘅話，我諗50蚊左右應該就可以。點心咪到咗啦。咁咧，以往細個過年都會食年糕嘅，咁所以我先點佢嘅。不過點之前其實我都知嘅，年糕呢一樣嘢咧，坦白講啊，其實唔係好健康。今次佢仲要用咁嘅形式嚟做，都係唔健康加唔健康。不過一年一次冇乜所謂啦嚇。入落去，咦咁樣嘅噃，哇好多油啊！嗱，夾開咗裏邊咧就係咁樣樣嘅啦。咁我啱先試過啲咁多嘅，其實都似細個食到嗰種質感咯，係會黐住你嘅筷子啦，就係咁啊，甜嘅。咁佢同細個食到嗰啲年糕最大嘅唔同咧，就係細個食到嗰啲年糕咧係比較紅色啲嘅，呢個咧係白色嘅喎。咁但係其實食起身咧係一模一樣，同埋佢係有少少椰汁味。冇食過啦，年糕呢樣嘢。細個食嗰啲年糕應該係用紅糖做吧嚇，呢陣時係紅棗應該紅糖嚟嘅。咁呢個咧就椰汁，食起身咧佢除咗係一樣係咁多油要嘅，其實食起身咧幾清新。呢一道點心咧，細個食嘅時候咧就有個寓意嘅，就係年年都生高啲，年糕啊嘛。咁而家食少咗嘅原因咧，就係第一我唔需要再生高啲，亦都冇可能生高啲啊。第二就係因為整佢咧真係要用好多油嘅。咁屋企有長輩細個嘅時候就教過嘅，佢話攞少少蛋漿會好啲，不過都冇咁做過啦。係咪真係嘅？蛋白嗰啲蛋漿據說係會好啲，冇咁黏。因為佢咧如果凍咗之後咧係會變到一攤嘢咁嘅。呢個可能會好啲。嗱，呢個因為佢有嘢包裹住啊嘛，食落其實都幾好食嘅。唔講價錢先啊，其實份量都幾多㗎。哦，嗱，我繼續食啦。咁咧等埋其他幾款點心，同埋咧佢哋啲
可能客人比較多，有陣時係過年啊，人手不足啊，唔知咩原因啊。過年咧呢幾次飲茶都係咁嘅，好不閒嘅，上啲點心嚟得。嗱，另外咧兩款點心啊到咗，都係蒸嘅，咁啊糯米雞我等一等先嚇，呢啲食唔晒咧一定係打包走嘅。咁仲有蝦餃，哇大隻喎，佢標榜係咁嘅，泰國青蝦餃王呀。就係咁啦，試下先，估㗎咋。佢呢個皮應該都係幾黏嗰種，就唔係薄嘅。咁啊好處咧就係冇咁容易爆咯。哇，都唔係喎，都唔係喎。我啲筷子工好到咁凄涼啦，哇，先勉強唔爆啫。啊，但係咧大隻就真係大隻，同埋未食啊嚇，聞起身咧係幾香嘅喎。同埋冇我唔中意嗰啲啊，裏邊有少量芹菜，少量但不多。咁同埋係咪芹菜其實我唔知，只不過見到青色嘅啫。食下先，成粒食，因為咬爆咗啊嚇。好消息咧就係幾大粒蝦，而且至少有3粒。壞消息咧就係裏邊係用芹菜嘅。咁蝦餃皮都係嗰種厚，但係唔容易爆嗰種咯。因為有皮咧，個皮夠厚啊，所以係有爆汁嘅感覺嘅。似咩？擺咗蝦落去嘅小籠包。蝦餃呢樣嘢，除非食到好貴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呢幾種問題咧都會或多或少出現，一唔係就皮厚先冇咁容易爆啫嘛。皮薄又冇咁大粒。就係咁啦，冇咁大粒咧，裏面蝦咧又冇咁大粒嚇。如果用遊客嘅角度嚟睇咧，好食，起碼粒蝦夠大嚇，粒蝦餃夠大。咁但係如果傳統嚟講咧，就唔係最傳統嘅做法咯。因為細個食到個蝦餃係好細粒㗎嘛，佢呢啲係好大粒嘅，好精緻。佢呢個就真係算唔算精緻啦？好，飲啖茶，食埋隻糯米雞。農曆新年嘅好處咧就係食無定時啊！今日咧我就好似平時嗰啲老街坊咁樣食一半，另外一半打包攞翻去咧。老婆喜歡食就食，我喜歡食就我食。咁多款點心咧，如果講攞到翻屋企咧，我最中意咧應該就係呢隻糯米雞啦，好有儀式感嘅喎。而嚟到打開嘅糯米雞呢個階段啊！3款點心裏邊，糯米雞係最令我滿意嘅。首先咧，佢冇話蒸到外邊嗰啲糯米咧爛晒散晒。第二，哇，原來裏邊係有啲鹹蛋黃嘅。咁然之後，雞唔算多，少量。仲有啲冬菇啦，同埋筍啊。咁咧，我中意食嘅糯米雞咧幾樣內容都有。仲有蝦米，幾好啊！咁同埋外邊咧，佢係有用呢種隔住嗰啲蒸汽嘅紙嚟蒸，又唔會話蒸到過咗火散收嗰種感覺，幾好。大概2到3個月之前咧，我食過一次糯米雞，當時都同大家講過，當時所講嘅就係話我哋80年代開始，始終物質不是好到咁好啊嘛，唔似而家咁多好嘢食噶嘛。糯米雞咧就係飽肚嘅恩物嚟㗎啦，快啊嘛夠。咁同埋咧糯米雞，我認為啊應該好嘅糯米雞裏邊嘅雞咧係應該冇骨嘅，即係你可以肚餓嘅時候將一隻咁樣食又有飽肚嘅感覺啦，又方便咯，幾好呢個。如果我係一個遊客，呢3款點心咧，應該我最滿意係呢個。咁但係我唔係一個遊客，冇得用遊客嘅標準去判斷。如果遊客，我諗應該係呢個，佢最容易接受到，因為佢哋唔知道唔似我哋咁樣由細食到大噶嘛啲蝦餃。與此同時咧，都多街坊嚟飲茶，嗰啲一睇就知道唔係遊客啦嚇，幾開心傾得。我繼續慢慢食飽之後咧，就帶大家行入去養基裏邊，穿過養基行翻去養基地鐵站咁嘅方向嘅。等陣大家睇上個店咧，對於個糯米雞我係非常之滿意嘅。不過咧嗰個年糕就真係攞個意頭啊，好油膩啊，咁同埋咧，到而家已經氣温高咗好多，可以飲呢啲。而家已經差唔多11點啦，咁我繼續會往呢個方向行過去，
呢度入去咧就係楊箕村裏邊嘅。我記得裏邊都有個市場啊，菜我今日就肯定唔買噶啦，因為農曆新年之前咧又買咗好多擺喺屋企，個老婆咧又呱呱嘈話：你買咁多做乜嘢嘅啫咁。咁我哋就喺呢度穿過去，行去地鐵站，慢慢睇下附近嘅街景。話説咧，我先頭咪講話，我以前公司就有間分店喺呢度附近嘅。咁呢嗰間公司咧，我喺中華廣場翻工嘅。但係搬去中華廣場翻工之前咧，嗰個公司嘅總部就喺呢度附近嘅。咁唔係呢邊，喺外邊馬路啊嚇。咁啊，公司裏邊咧就有好多外省嘅同事。咁啊，其實喺廣東咧做嘅外省人咧好多，我講好多啊，都係湖南人嚟咁啊。公司都有啲湖南嘅同事，佢哋帶我哋過嚟呢度食飯，就應該係呢一間啊，叫八大碗嚇。咁佢哋認為好咧，我相信應該都係比較好啊嚇。有兩位湖南嘅同事，一個江西嘅同事，食到滿心歡喜。至於我咧，同另外一個揭陽嘅同事咧，食到係未至於到話要去醫院嘅，未至於。但係咧就好辛苦啦，食到個胃抽筋抽咗好耐嘅。另外嗰位同事都係咁啊，湖南菜啊，我哋就嚟過呢度食過，係幾好嘅。繼續往前邊行，咁就會去得到楊箕村裏邊㗎啦。咁大家會奇怪楊箕村係咪好似以前嗰啲城中村咁？確實係城中村，但係咧雖然佢未有珠江新城啊、咩獵德嗰啲咁靚，咁但係咧因為佢發展得比較早啊，所以咧都幾好啊，而且附近又有地鐵站喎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就過去睇下啦。先頭喺五羊村裏邊咪同大家講過嘅，咪話嗰度啲樹木夠多，咁啊都夠古舊嘅。但係咧，我嚟到呢度，大家都睇見啦，呢度嘅樹木咧更古舊咁，梗係啦，呢度歷史比五羊村舊得多。呢度都仲有條河涌，咁嚟到而家係唔係滿水，唔係夏天啲河水當然就不多啦嚇。但係咧，如果去到端午節咧，呢度係有爬龍舟嘅，我都睇過一兩次嘅，不過好耐之前。咁佢哋啲村民咧就唔係競賽嘅，係遊龍嘅，一路遊龍嘅時候咧，一路就掟炮仗咯，好喜慶啊！嚟到呢度咧，咁我哋開始進入市場。入市場咧，亦都會見到廣州一間我比較喜歡，覺得佢比較好嘅學校啊，鐵一中學。咁因為以前工作關係咧，我就同佢哋啲老師接觸過嘅，佢哋都話生源不是太好，但係咧好多同學仔咧經過佢哋教學之後咧，成績都係得到咗提高嘅嚇。咁啊就係呢個鐵一中學。與此同時，當然亦都會有鐵四中學啦，亦都係。我講當時啊，亦都係我哋稱之為東山區四大名校之一嘅嚇。咁唔知大家聽唔聽得明咩意思啊？咁今日唔係講呢個話題，我哋喺度穿過去。以往咧，我經過呢度咧，就係會有好多係人喺度賣菜嘅。不過今日咧就一個都見唔到啦。咁啊好熱鬧啊！當時就喺呢條橋上邊咧，一路行過去，全部都係賣菜。今日一個都見唔到，咁可能農曆新年關係，有陣時係城市管理嘅原因啦嚇。咁啊得翻嗱呢度有一檔，咁啊菜價我都唔睇啦，我籌到菜心5蚊咯，合理，唔算好離譜。生菜3蚊都合理，唔算好離譜。繼續往前行，應該就有市場，因為我見到有好多叔叔阿姨就拎住一袋2袋菜行出嚟。咁我哋經過，如果見得到嘅，咪睇下菜價咯。好似呢啲咁樣，蘿蔔啊，白蘿蔔啊1蚊半。仲有好多貓仔喎，2隻貓仔喎，仲有啲大葱
蘋果各種都有嘅。咁嚟到呢度就更多市場啦，能夠借啊13蚊。呢度咧又係一啲比較舊嘅社區，大家睇下左邊嗰啲屋咧，我哋去到沙苑嗰度係會見得多啲嘅。呢度都會見得多啊，或者係曉港東馬路嗰度都會有啲嘅。咁呢度都見到外牆係好舊，同埋佢係只有應該係6層樓高嘅啫。咁呢啲肯定唔會加裝電梯嘅啦。與此同時咧，原來呢度咧都有啲遊客嚟，可能有民宿吧呢度咁咯。咁但係如果講到話要去到東山口啊，要好識路先得嘅。要知道邊條窿窿罅罅捐過去咯。呢度啊賣水果賣菜嘅啦，都好多人買嘅啦嚇，尤其係砂糖桔10蚊3斤，唔貴，合理價錢。咁如果我冇記錯，再往前行就已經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呢度幾方便，我好耐大概都差唔多20年嗰陣咧，曾經喺呢度經過一次，我就喺1號線養基站一路諗住過去。五羊新城嗰邊哇，行到幾痛苦啊！而家就好行咗好多路。咁嚟到呢度咧，亦都好近地鐵站啦。今日影片亦都到呢度結束啦。都係農曆新年期間呢啲冇乜新年氣氛嘅影片咯。所以同大家嚟睇下一啲平時唔經常拍攝嘅題材啦嚇。好啦，share呢條影片俾呢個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